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係講到係信耶穌咧，未必有時咧你係風平浪靜。你有啲人咧，有時咧係要殉道，為咗福音嘅緣故，失去你自己嘅生命。但係我哋驚唔驚咧？假如殺身體唔殺你，唔好殺你嘅靈魂，你掉你落去火湖嗰度咧，你不要怕殺。OK，就係咁嘅原因。所以咧，我哋唔係怕在世嘅勢力。我哋要敬畏神，要怕就係怕神，因為有一天要審判。咁佢話嗱，婦人所生嘅就係講到屬靈同埋屬肉體嘅比較。嗱，呢個知道，婦人生咧就係屬肉體，呢個施洗約翰咧係在肉體嗰方面咧係由呢個婦人生出嚟，OK？咁佢都係在呢個時間咧，施洗約翰咧係大過晒好多嘅人，即係在婦人當中啊，在人睇嚟咧，佢係大過一切，但係然而天國嗱，呢個就係有個咩比較咧？屬靈同屬肉體嘅比較，天同地嘅比較，天國裏面嘅嘢同地上嘅嘢比一比咧。就算你係天國最少嘅，仲係比呢個肉體生出嚟呢一個施洗約翰都大。所以我哋唔好睇小自己啊，因為我睇小自己，你要知道神係好愛你，神係好睇顧你，你係神嘅兒女。因為我叫佢祈禱，佢話我不配啊！唔啱，祈唔到之後。我話你唔好講話，而家因為好多人咧學咗話我不配啊，其實呢個唔係合聖經嘅喎，係不配啊！你要記住咧，喺浪子歸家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咧就講晒一輪已經有人講話啊，你個父親我得罪天得罪你咁啊，我不配作你兒子，但係我爸爸咧冇讓佢話你不配喎，點啊？爸爸仍然睇到呢個仔係我嘅仔，雖然佢咁壞，離開我嘥晒啲錢，但係佢肯定要悔改。呢個浪子歸家嘅故事，路加福音15章，佢冇講話啊！你講係唔配咩 ？OK， 你唔配啊，我俾你做工人啦。佢想做工人啊，呢個浪子翻嚟㗎。但係父親點講啊？即刻殺牛，殺隻肥牛添，咪收牛啊！俾戒指佢戴，俾袍上好嘅袍穿上，又俾鞋佢穿嘛。因為當時假如你係農僕嘅身份咧，冇鞋穿嘅嘛，係咪？俾上好嘅袍咧，就係要隆重嘅事情咧，嘅時節咧，先至着佢嗰個袍嘅，OK？咁啊〜呢句咧就係講到父親睇到呢個係孩子，無論佢離開父親點樣咧，都係孩子。所以我講咩啫？你就唔好成日都話你係行過不配，你係咪？你係僕人啦，令到你兒女啊！你個仔有冇話？哎呀，我唔配做你個仔啊！你個仔係咪飛人？會唔會話你兩個仔？哎呀，我唔配啊！唔好諗咩，我生你就係生你，咩叫唔配啊？我生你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咧唔係話唔係話配唔配，你自己認為你唔配啫，但係神冇咁樣講。啊，你知嘅，所以咧信耶穌咧，你要第一點啊，要認清楚你嘅身份同神嘅關係係乜嘢？最緊要咧，我哋信耶穌咧，唔係一個宗教，我哋信耶穌咧係一個父同埋孩子嘅地位。你睇下阿爸父幾有冇愛你啊？點啊？哎呀，我唔配啊！你不如俾我做個工人啦，俾我掃下地啊，洗下廁所啦，倒下垃圾啦，唔係咁啊！唔係喎，佢叫你抬高你嘅身份，好好嘅，死而復活，七而有得，呢一個寶貝嘅孩子。所以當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，
認清楚我哋係咩地位先。你係咪神嘅仔女？係咪？當你遇見困難嘅時候，神啊唔愛我㗎，離棄我，唔係，也係你要記住我係神嘅仔女。無論我喺天國係幾咁微小，仍然係大嘅，就咁意思。OK，咁咧進天國咧係要努力，你嘛啊咁啊，因為努力嘅人咧，你就會得㗎。OK，咁咧然後咧嗱，聽聖經咧同埋睇聖經咧第15節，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。耶穌基督用呢一句話語嚟咁講，好多時候咧你聽下聖經咧有耳，你有冇耳啊？呢個講係咩耳啊？你有冇耳啊？平時你有冇耳啊？咁啊你樣樣聽，唔係啊？呢個耳係咩耳啊？係屬靈嘅耳朵。你嘅耳朵係咪聽咧？你係有耳啊，但係你冇聽進去咁啊！所講句你嘅就係喺呢度咁樣聽，混混亂亂咁樣聽。但係咧呢個聽咧係屬靈嗰個耳仔聽入去啊！呢個咧就係你自己把握，有個把握喺度。呢個屬靈嘅耳仔要打開，尤其是喺啟示錄啊講好多次，對教會講。凡有意嘅就應當聽，所以我哋聽聖經咧又好，讀聖經又好，主啊開我個耳朵，因為我哋頭先都已經睇到啊，喺頭先聾子得聽見啊，係咪啊？呢係耶穌基督嚟嘅其中一個目的，就係俾你聾子得聽見。所以當我哋讀開聖經嘅時候啊，我哋要求聖靈啊，開我個心竅，俾我能夠聽到唔係表面嘅，譬如你睇聖經咧係表面，但係裡面究竟嗰個真嘅意思喺邊度啊？求神開你嘅耳朵，俾你唔好耳聾。所以咪點解有好多人去禮拜堂20年、10年聽唔進去？原因點啊？耳聾啊，要挖下耳仔，要求神醫治佢啊，要求神醫治你嘅耳仔係咪啊？喂，所以你每次咧嚟聽到咧，自己讀聖經咧，你要求主耶穌開你嘅耳朵，俾你得聽見，死人復活就係有個復活嘅見證。OK， 嗱，所以啊。我哋每天都要求聖靈開我哋嘅心意，俾我哋人聽見，又聽到又行動。OK，我哋再睇一睇16節嗰度到17節有咩意思咧？有冇讀過？第16、17節，我點樣可以俾呢個細路？好像孩童坐在街市上招呼同伴說。我們向你們吹笛，你們不跳舞；我們向你們舉哀，你們不捶胸。咩意思？冇反應，即係冇反應。即係我向你傳福音，你都冇反應，你都唔聽，你都唔悔改。點解呢個世代啦？其實佢講佢嗰個世代同我哋呢個世代一樣，即係耶穌佢講緊佢話佢話佢想用。佢要諗緊用一個咩嚟比喻佢當時嗰個世代咧？嗰個當時嘅世代就係咁啊！啲人你講嗰啲人都唔